邊個話中秋節淨係可以食燈籠同玩月餅？喺香港嘅銅鑼灣隔離，有一群人會喺條街度玩火，仲玩到變咗國家級非遺。故事要返去1880年嘅大行，當時呢度仲係一條客家漁村，點知有一年呢度出現咗條大蟒蛇，打死佢之後就爆發嚴重瘟疫。絕望之際，菩薩託夢，只要在中秋用草織條龍，插滿香周圍舞，就可以驅趕瘟疫。呢條火龍全長67米，線係個龍頭就重達48公斤，全身上下要插滿超過12000支長壽香。每到中秋，300個壯丁就會赤膊上陣，接力舞動呢條重量級巨龍。想像一下，喺現代高樓大廈嘅夾縫之中，一條火光閃爍、煙霧繚繞嘅巨龍喺街頭狂飆，鼓聲震天，漫天火星好似瀑布咁落嚟。呢種震撼，連外國遊客都睇到目瞪口呆。超過1個世紀，大行從漁村變成了鬧市，但呢個傳統從未間斷。呢條火龍舞動嘅唔單止係香火，更加係香港人守望相助、硬淨不屈嘅本土精神。關注有戲鬼，睇埋世界更多非遺。我們下一集見。